係咪失明咗之後，你個聽力係比起其他人好咗，或者你嘅嗅覺啊，即係你其他嘅五感係咪會放大咗咧？我係用一個叫空間感或者空間距離去理解呢個世界。我會理解，即係我嘅左手邊咧係會仲有一啲距離，可能先到牆嘅。我嘅可能正前方咧，你哋坐緊嘅後面咧就已經係牆啦。我係會 feel 到咁樣嘅感覺嘅，即係嗰度會俾我一種壓迫感。但你係啱啱冇行過，冇行過㗎。你喺感情經歷方面有冇咩可以分享下咧？咁好多人就會問我一個問題啦。咁你點樣判斷你自己係咪中意一個女仔咧？咁就係聲音啦。係，聲好靚。係啦，對我嚟講咧，聲好吸引。聲咧係我嚟判斷一個人嘅 first impression， 男仔都一樣嘅。其實佢以前都成日都咁問我咧。係啊，我等你幾時爆呢句出嚟？即係我哋路過咧，咁聽到啲女仔可能把聲幾好聽，就話啱嗰個得唔得啊？咁樣咯。嗱，我發現咧就係 overall，你如果要擺香港對即係包含政策嗰啲啦，對你哋智障人士嘅 friendly 程度，你會擺咩 tier 咧？嗱，我好公道。如果對比起其他地方甚至係國家咧，我會覺得香港係做到 Tier A 嘅。嗰啲扶手電梯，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佢有聲。係。嗰個用途就話俾視障人士聽，呢一條咧係扶手電梯嚟嘅，係有意思嘅。因為如果係連續嘅噠咧，證明嗰條扶手電梯咧係你踩上去之後，佢係順你嗰個方向去。如果你踩咗上一個噠嘅扶手電梯咧，咁你踩咗上去，佢就只會往後行嘅啫。嗰條扶手電梯。有啲一啲路人佢好有心想幫，但係佢用嘅方法咧未必係咁正確。例如我準備踩落一個扶手電梯嗰度，佢哋可能會驚我跌親咧，就掹住我，仲要好大力咁樣掹住我。咁但係就會嗰一刻第一我會嚇親先啦，我唔 expect 人掹住我啦。第二，我落扶手電梯你掹我向後，我係會好大機會跌親嘅。